香港時間4月17號凌晨3點鐘歐聯8強嘅次回合，皇家馬德里主場迎戰阿仙奴。未開始之前，麻煩大家 CLS 未 subscribe 嘅記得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未講歐聯賽事之前呢，我又想講一講翻呢阿仙奴英超最後嗰場波先。嗰場呢就係阿仙奴1-1對賓福特和波場。咁如果呢有聽我預測嗰條片呢，我就話阿仙奴呢場波呢和得起嘅。其實佢英超餘下咁多場賽事裏邊呢，只有一場波係難踢嘅啫，就係季尾對住利物浦場波。即係話俾你聽，佢而家呢一刻揸住4分呢，佢都應該可以 head 住森林攞第2個關嘅。咁而家仲更加好啦，森林失埋分添，個距離仲拉闊咗。咁對阿仙奴呢攞亞軍嚟講呢，係更加有信心。另外有啲球迷講，唔會爭冠軍嘅咩？咁其實一早講咗噶啦，喺拉士第13場波裏邊呢，我阿仙奴嗰場波唔贏咧，根本上就冇可能攞到冠軍嘅。咁其實一早有數計晒俾大家聽，有乜嘢自己睇翻啲舊嘅片就知噶啦。咁點解我要講呢場波呢？呢場波其實就話俾大家聽呢，後備嘅球員即係對皇馬呢場波嘅正選球員。後備有添巴、奧迪加特、美連奴、史基利、沙卡同埋史達寧。就咁望落去呢，去班拿貝作客呢場波呢，阿迪達唔似係死守拍大巴嘅。雖然呢場波呢，阿仙奴就和波嘅，咁但係呢過程中呢，有一樣嘢就成為外國傳媒嘅一個焦點啊，就係呢入嗰球波啦，係由大衛耶拉呢拋出嚟俾懷斯，一直係咁跑到去禁區前，將個波橫傳俾柏迪射入去嘅。其實呢個反擊過程裏邊呢個焦點呢，就係大衛耶拉抌個波出嚟嗰下到入波呢，都係10秒之內完成嘅。同埋呢，迪勤懷斯個腳呢交俾柏迪呢，係真係一絕啊！點解呢？如果呢球波呢，迪勤懷斯射呢角度絕對冇咁好啦，咁交俾柏迪嘅角度拉闊咗，就算龍門救得出，另外一邊仲有個馬天補射，所以呢一球呢，係命中注定一定要入噶啦。咁另外咧就補充翻一啲嘅資料先啦。咁迪勤懷斯咧上一次咧就喺淘汰賽裏邊咧就直接用2個罰球入波。呢一個咧歷史裏邊咧係只有佢一個喺淘汰賽裏邊咧直接用2個罰球入波。而喺歐聯歷史上咧喺淘汰賽以外亦都有球員咧一場裏邊用2個罰球直接入波嘅，包括有斯朗、尼馬、耶辛治同埋李華道。咁至於上一場咧最好嘅數據咧就係迪勤懷斯啦，佢有5次嘅射門啊。另外咧佢喺對方嘅禁區裏邊咧掂波嘅次數咧有9次，亦都係咧全場之冠添啊！呢場波咧佢俾阿迪達改變咗佢本身踢嘅位置，已經唔係防中咁簡單啦，係 B2B 嘅中場，即係咧由人哋個 box 即係禁區範圍到自己嘅禁區範圍嘅一個全能中場。咁除咗迪勤懷斯之外呢，阿仙奴有一個組合呢，亦都係呢，即係 reboot 翻上嚟啦。呢個就係沙卡搭奧迪加特啦。奧迪加特呢，喺全場嘅統計裏邊呢，佢傳球嘅次數呢有33次，而當中14次呢佔咗42%，都係傳俾沙卡嘅。大家呢 payback 翻諗一諗，今季季初嘅時候呢，有沙卡就冇奧迪加特，有奧迪加特嘅時候呢，沙卡呢幾個月呢就傷咗啦。呢2位阿仙奴嘅攻擊組合呢，好少呢喺同場出現嘅今季。咁希望呢，佢哋餘下嘅日子呢，2個都唔好再傷啊。咁至於防守方面啦，沙利巴啦依舊係穩健嘅，毫無意外上次場波裏邊踢到。咁另一個關鍵人物呢，就係基維奧爾啊，佢就係代替咗加比爾喺深度嘅防守上邊，全場波呢保持住主動嘅防守，成功呢就阻止麥巴比嘅攻勢，令到星光熠熠嘅皇家馬德里咧喺阿仙奴嘅球場裏邊咧成功封零嘅狀態嘅。咁另外咧有一位球員咧都不得不講，其實呢位球員咧喺阿仙奴咧就不嬲踢開 B2B 嘅。咁但係由於上一場咧對住皇馬咧，佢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就係第一道防線啊係阻止住麥巴比衝過嚟。呢一位咧就係湯馬士柏迪啦。咁其實阿仙奴嘅防線咧就非常之簡單，不過咧亦都好有深度。第一道嘅防線就係湯馬士柏迪。首先咧你要過到湯馬士柏迪，跟住咧你仲要面對沙利巴同埋基維奧爾嘅，咁所以咧可以令到阿仙奴嘅防線咧就咁堅固啦。
咁同埋美連奴啦，咁佢已經成為咗咧阿仙奴嘅新9號啊。其實我之前有啲影片裏邊咧，我都有講過咧，阿仙奴咧好中意咧將啲防中同埋中場中咧去改造嘅。咁可能咧呢個係同咧阿迪達本身咧佢都係踢呢啲位置，佢明白呢啲位置咧嘅優點同缺點喺邊度，而去改造佢嘅。咁其實呢場波咧，美連奴臨尾錦上添花嗰個球咧，固之然係靚啦。不過咧佢最犀利嘅地方咧，其實喺呢場波裏邊咧，錄得到咧佢嘅壓迫次數咧有107次，而喺一個高強度嘅壓迫咧係有66次，所以佢嘅能力咧可以由中場可以打到上嚟前場嘅。嗱，總括嚟講咧，阿仙奴咧佢成隊波球員咧有個特質嘅，就係覆蓋範圍夠闊。咁講翻啦，皇家馬德里啊，最近啊，佢哋6場嘅主場賽事裏邊咧，佢哋嘅攻擊咧都係依靠住麥巴比啦同埋雲尼素斯喺多場比賽裏邊咧產生入球同埋助攻嘅。佢哋主要咧都係靠個人嘅突破啦、盤帶能力同埋射門咧，幫球隊咧去爭取分數嘅啫。咁過去咧，佢哋咧即係成功幫佢有輸送嘅球員咧，係有摩迪啦、洛迪高啦同埋巴謙迪亞斯，都係3招傳中直線打快反。咁中場假九啊，當然仲有比領咸添啊。咁至於佢邊路出波咧，其實咧佢啲閘咧就唔係咁得嘅啫。例如啊，法蘭加西亞咧對住咧雷加利斯啦，同埋咧拉斯彭馬斯都會咧衝上嚟助攻嘅。不過咧呢兩隊，一隊就係西甲嘅利斯特城，一隊咧就係西甲嘅修咸頓嚟嘅。咁至於咧佢喺主場透過罰球嗰啲表現咧，咁其實咧都有嘅，但係真係唔多咯。麥巴比曾經都有嘅，對住咧雷加利斯呢啲咧都有試過用即係自由球直接破門嘅。咁至於皇馬嘅防守咧，佢最大嘅問題出現乜嘢咧？第一件事咧就係罰球，基本上咧佢最近咁多場賽事裏邊咧嘅失波裏邊咧，都包括咗咧有罰球或者角球開出嚟俾人頂入嘅。咁背後嘅意思咧，即係話佢對閘咧真係經常咧就俾人爆到落去啊！咁同埋咧，佢哋啲後防球員咧屢次咁樣犯規嘅。例如對住華力簡奴啦，比賽裏邊咧，皇家馬德里係失咗一球嘅。華力簡奴咧多次嘗試射門啦，同埋咧用角球嘅戰術嘅。咁對住咧雷加利斯啲比賽裏邊咧，皇家馬德里失2球，被判咗一個咧喺禁區裏邊嘅犯規啦。雷加利斯咧亦都係多次裏邊咧用角球嘅戰術啊，令到呢場波嘅賽果咧係皇馬贏嘅，不過咧係3-2。另外一場波咧就係拉斯帕馬斯啊，皇馬咧就失咗一球嘅，並且咧就判罰咗一次咧喺禁區裏邊嘅犯規。喺呢場比賽裏邊咧，拉斯帕馬斯亦都係有大量嘅角球戰術嘅。雖然呢場波最終皇馬都係贏波，贏4-1添，咁但係咧打出嚟嘅方法咧，亦都係有同樣嘅問題出現嘅。咁另外咧，皇馬咧仲有一個咧，佢哋輸波重要嘅因素就係咧第2點嘅補位啊，即係人哋咧開咗出嚟個角球咧，或者射門之後咧個補位咧係補得冇咁好啊。嗱，情況咧就係好似阿仙奴咧啱啱對住賓福特嗰場波咁樣，迪近懷斯咧由後場咧就跑到上前場，將個波就交咗俾湯馬士柏迪去射門。咁同一時間，你哋可以睇翻呢啲精華呢，馬天尼尼呢係做緊乜嘢？馬天尼尼報嗰個位呢就報得好準嘅。咁同樣嘅情形嘅防守呢，阿仙奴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咁至於皇家馬德里喺第2點嘅補位呢，就補得麻麻地嘅。佢經常呢彈地之後呢，就俾人哋去即係呢啲位度補射入網嘅。其實呢，即係遠嘅唔使睇嘅，睇翻上一場波你就知。其實有一球呢就好經典嘅。就係美連奴咧連射咗3腳嘅，咁唔係古圖奧斯咧守得住咧。上一次嗰場波咧3球係輸得少嘅，其實唔止呢一腳噶，仲有咧迪勤懷斯好咧彈翻出嚟咧再補射啊，咁所以咧佢哋第2點嘅補位咧，皇家馬德里亦都係佢哋嘅死穴嚟嘅。咁其實近年咧，皇馬咧佢打控球在腳嘅，佢永遠嘅控球咧都係有呢個50% 或以上嘅。但係上一場咧對住阿仙奴咧，俾阿仙奴壓到落去得42%，明顯咧佢中場咧係失效嘅。咁可能咧安察洛提都知道佢兩隻閘咧唔係咁掂啊，對住阿仙奴咧，阿仙奴一定會逼落去嘅。咁佢就安排咗咧中場卡馬雲加咧就走去幫一邊嘅閘去做防守，咁點知最後咧就賠了夫人又折兵，2黃1紅咧就出埋場添。如果論戰術咧，
阿迪達咧係針對住皇家馬德里砌落去嘅啦，咁咧亦都係完勝佢嘅。皇馬最近6場作客表現裏邊咧，其實咧入咗14球波，不過咧佢輸咗10球波。咁至於阿仙奴咧，就喺英超同埋歐聯嘅比賽裏邊咧，有啲咩趨勢改變咧？佢由最初嘅高位逼搶之後咧，慢慢咧就變咗做掌控住個節奏。兩者嘅分別咧，其實都係有喺度嘅。一個咧就打得急啲，即係高位逼搶；另外咧打掌控節奏嘅咧，就喺後場裏邊猜耐咗，先再推上去嘅。過去6場嘅比賽裏邊咧，阿仙奴咧作客啊，淨係輸過1場，俾紐卡素英聯杯嗰場0-2。佢對上一場對住皇馬，除咗咧佢係可以咧有58% 控球率之後咧，佢中場攔截成功率咧去到82%，同埋咧佢有3次咧成功搶翻個波之後，仲要係打穿對方嘅後防啊，而反壓翻皇馬嘅節奏去打嘅。而佢喺英超裏邊咧係面對住唔同嘅對手咧，佢哋嘅陣營咧又經常轉變，包括對住富咸同車仔啦。我上次都有講過，佢喺車仔嗰場波裏邊咧，佢嘅控球指數啫就跌得好緊要添。阿仙奴咧將隊波咧轉變成為一種低節奏控球啊，強調邊路滲透同埋遠射。其實咧，阿仙奴喺英超裏邊咧，俾人嘅感覺咧，好似攻門啊，埋門嗰下麻麻地。不過咧，最值得關注最近6場裏邊咧，佢平均每場波咧起腳啊有14.6次，失球咧就係0.5啫。呢啲咧都係一切咧嚟自咧阿仙奴啊用開係中場裏邊雙核心嘅企位，同埋咧轉向嘅表現十分出色。呢2位球員咧係支援住成隊波啊喺高位嘅壓迫咧，由守轉攻。同埋邊路球員回防時候嘅參與啊，令到球隊咧突然之間會變成一條5人嘅防線，令到對手咧難以滲透落到去後場啊！佢近期呢一種咁嘅打法咧，呢個戰術系統咧喺首回合裏邊咧對住皇家馬德里嘅時候咧，亦都係發揮得淋漓盡致嘅。佢整體上嘅戰術咧，唔單止係可以壓制住咧皇家馬德里傳球嘅節奏，亦都咧成功咧鎖住佢哋目標嘅人物，令到佢哋咧冇辦法推進嘅。估計咧次回合咧阿仙奴極可能會延續咧以守為攻嘅策略，主動咧會讓出一啲嘅控球權俾對方，等主隊咧壓上嚟之後咧，佢哋先至會反攻嘅。而皇家馬德里咧後防咧多次出現咗呢啲咁嘅漏洞啊，客隊咧有機會可以透過邊路同埋遠射再下一城添。只要阿仙奴咧守得穩個中場，喺禁區裏邊咧盯人嘅紀律依然係做得好，進入4強嘅主動權係交喺阿仙奴自己嘅手上。嗱，整體嚟講咧，皇家馬德里咧係處於一個戰術模糊啊、防守崩潰呢個陣痛期啊，需要咧即係大幅調整中後場咧，先至可以改變得到佢哋嘅。以下嘅說話咧，可能大家咧就會覺得咧我講大咗，因為上一個禮拜咧我話阿仙奴贏嘅時候咧，都好多人都覺得我有啲問題嘅。咁其實咧阿仙奴咧而家嘅戰術咧係處於一個成熟期啊，佢咧掌控住個節奏，轉換率咧係非常之準成嘅，整體上咧係有一個明顯優勢添。喺次回合啊，預料咧主隊皇家馬德里咧會係用一個高壓咧喺早段裏邊搶攻，務求咧早早咁打破僵局。如果喺上半場咧而取到突破咧，阿仙奴將會進一步咧喺中場度牽制住佢，反擊咧會加強壓制，再次咧會主導翻個比賽節奏。其實喺首回合咧3球落後嘅皇家馬德里都冇得選擇噶啦，必須要咧即係雞聲一響之後就要猛烈咁樣去攻擊啊！預計佢哋咧採用咧高位壓迫嘅策略咧，喺嘗試15分鐘之內咧令到客隊咧出現失誤嘅。而有機會咧係早早咁樣成功破門。咁至於皇家馬德里咧，預計咧佢係早段時間咧，佢中場組織咧將會推得好高嘅，成條中場線咧應該會壓上去。咁邊路咧又會積極咁樣咧去利用咗佢，尤其是咧佢哋嘅右路啊。數據顯示咧，皇家馬德里咧喺過去6場咧開賽15分鐘之內咧有3場波咧創造明顯嘅機會㗎嚇。但係咧呢啲咁嘅即係早段壓迫咧，亦都令佢帶嚟咧後場空間嘅風險，特別係中後場啊，面對住咧轉身反擊嘅時候，協調不足嘅弱點，將會成為阿仙奴咧首要反擊嘅目標。咁阿仙奴咧揸住3粒，我估計佢亦都唔會點樣急噶啦。
咁亦都咧即係願意咧耗俾佢啲控球權，利用咧中場同埋防守型嘅節奏咧嚟頂住佢嘅。過去6場嘅賽事裏邊咧，阿仙奴平均控球咧係低於50%嘅。佢喺呢種咧低控球嘅情況之下，都能夠咧打出一啲嘅反擊戰術。其實咧，我哋固有嘅印象中咧，阿仙奴咧好似控球控得好多，其實咧佢低控球量咧都可以咧做出反擊嘅。佢每場平均咧可以創造3次一啲具威脅嘅反擊，轉化率咧係高到46% 添。嗱，正話講咗嘅呢場波開波嘅時候咧，估計咧皇馬條中場線會壓得好上，估計直頭係壓到咧過半場去到阿仙奴嘅即係禁區前邊添。呢個時候咧，阿仙奴咧中場一定係同佢鬥頂嘅，但係咧會透過兩翼咧快出波，特別咧係左邊，即係佢會專攻皇家馬德里右路防線，即係上一次咧卡馬雲加補嗰個位。只要阿仙奴咧係上半場嘅時候咧可以咧入一粒啫，已經可以完全摧毀咗皇家馬德里成隊波嘅士氣。比賽咧可以提早結束添。咁呢場波咧中場咧將會成為咧比賽關鍵嘅戰場啦。皇家馬德里會嘗試咧壓制住咧阿仙奴雙中場呢個核心嘅，利用咧3中場壓迫住對手，令到對方咧限制住佢哋中後場嘅活動。喺最近嘅6場比賽裏邊咧，皇家馬德里中場防守成功率咧其實只有58% 嘅啫，其實咧即係偏低嘅啦。面對住咧移動靈活啦、善於轉向嘅對手嚟嘅，往往處於下風。反觀咧阿仙奴咧中場咧呢個雙核心組合唔單止係傳球成功率咧去到89% 咧，而且平均每場波咧有8次以上嘅成功推進啊！嗱，呢一場咧嗰個中場對抗咧係直接影響佢哋轉守為攻或者轉攻為守嘅節奏嘅。如果皇家馬德里冇辦法攔截到或者咧搶到個控球權翻嚟咧，呢個前場嘅壓力咧，逐漸咧就轉化成即係體力消耗啦，同埋心理壓力，令到防線咧進一步崩潰。咁至於防守方面啦，去到下半場咧，如果咧主隊都未能攞到入波咧，佢哋咧會進一步壓上去，甚至咧不惜即係放棄中場企位，向前逼向直頭開turbo全面去封冚咁砌落阿仙奴啊！呢個時候咧風險亦都會加強嘅。喺皇馬咧過去6場嘅比賽裏邊咧，有3場咧喺80分鐘後咧係明顯出現失誤同埋失球嘅。阿仙奴咧喺6戰中咧喺4場比賽裏邊咧製造反擊咧有巨大嘅威脅。呢個咧即係話俾大家聽，皇馬喺早段入唔到波咧，之後個風險咧會更加大。嗱，整體形勢嚟講，皇馬冇得揀噶啦，焗上噶啦。佢唯一希望咧就希望可以喺上半場嘅揸住一粒先，進一步咧可以收窄嘅分差。但係咧呢個話俾大家聽啦，佢哋個佈局咧係會暴露出一啲咧即係嘅風險，俾阿仙奴咧進行反擊嘅。阿仙奴咧可以憑住咧穩定嘅體系同埋心理嘅優勢咧，係掌握住個節奏。只要對波守到60分鐘啫，下半場咧皇馬係更加大壓力。好啦，以下建議咧就不涉及投資，如果係投資咧就請自行承擔翻風險啊！咁呢場咧我就用數據咧去推論咗出嚟咧，皇家馬德里主場勝有32%，阿仙奴有48%和20%。其實呢場波咧我搜集資料嘅時候咧，開頭咧我諗住咧就應該皇馬贏波，但係出局嘅。因為皇家馬德里咁多場作客裏邊咧，佢入14球，佢又俾人入翻10球，即係其實真係後欄失火得好緊要。咁我估計咧，阿仙奴咧一定有波入。但係跟住咧，我睇埋晒所有嘅數據啦，再 mon 埋出嚟，即係我覺得阿仙奴贏多場都唔難嘅。睇翻上一場咧，阿仙奴咧成個戰術裏邊有一樣嘢咧係做到咧，我真係覺得非常之好，就係令到麥巴比咧完全冇得喐。麥巴比咧喺前場度攞唔到波，喺下半場嘅時候咧，麥巴比要入翻去咧中場仲要幾深嘅位置咧，自己帶個波上嚟嘅。其實呢場波咧，如果我係阿迪達咧，我會點樣安排咧？同上一場嘅擺陣咧係完全一樣嘅。不過咧就會將美連奴咧就擺翻落後少少度踢，中場咧有奧迪加特啦、美連奴啦、懷斯同埋湯馬士帕迪4個，我睇下你守得邊個。主要咧就靠沙加同埋馬天尼嚟咧喺前面衝，拉開佢哋嘅防線，因為咧皇馬條防線咧應該就好容易拉嘅啫。咁馬天咧就同史基嘅兩個咧就打疊瓦式攻佢一邊。
咁至於中場後上嘅4個任你揀，你睇下揀邊個嚟守咯。如果阿仙奴呢喺守到60分鐘咧，下半場呢就將馬天尼嚟換走，擺托沙入嚟，因為托沙呢精力充沛又夠快。呢個時候呢，阿仙奴就轉守為攻。即係皇馬嗰啲弱點呢，其實 show 晒出嚟嘅。咁阿仙奴呢，除咗角球、罰球呢啲犀利之外呢，如果中場呢咁多人後上嚟呢，佢第二個落點呢，就係都係佢哋嘅死位嚟嘅。即係上一場呢，我話阿仙奴呢可以贏嘅時候，我都驚自己呢有啲即係講得大嘅。咁其實呢一場呢，我都係依然覺得阿仙奴呢可以順利贏波。如果你俾我揀呢場波呢，我會覺得皇馬都有機會入波。呢場波呢，我揀波膽呢，我會揀呢阿仙奴贏2-1。咁其實咧，我心目中咧4強咧都一直有喺度嘅。咁而家呢一刻咧就同我心目中咧個 pattern 係差唔多。咁至於咧決賽咧，我亦都心目中咧有2隊波應該係可以咧喺決賽裏邊碰頭啦。咁希望咧阿仙奴贏波之後咧有機會同大家再傾下嘅。咁好啦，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咁希望咧大家中意，臨走前咧記得 CLS 咩 subscribe 嘅記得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阿仙奴咧贏唔贏波唔緊要，我講唔講得中都唔緊要，最緊要入到4強就得噶啦。下次再見，拜拜。